2，我買番茄。你做乜鬼？點解入唔到嚟嘅？我編輯模式中。哦，原來係咁，我俾人倒咗喺門口出邊。點啊？即係我冇買番茄，所以我唔可以編輯啲番茄。原來係咁啊！咁我整啊！我攞碟，我攞碟。我碟裝翻啲番茄就係嚟，番茄俾我呢度。嗰度啊，自己執啦。F，佢仲要埋蘿蔔啊，執蘿蔔走啦。係嘅。佢都唔可以分開做嘢，點解？咁戇居嘅。你講咩我就做咩。得啦，蘿蔔有啦，我攞多碟番茄啊！我整咗個蘿蔔。我需要多個砧板。大鑊！點解你將啲番茄同蘿蔔分開晒？佢應該要放埋一齊噶。係咩？我估。咦？我抄，都係咁噶。佢洗碗算啦，你去洗碗算啦，走啊！咁我點樣將佢砌翻埋一碟嘢啊？你走啊！哎呀，我去洗碗，我去洗碗。OK， 邊度 wash？ 我隔離，我洗啦。哦，打烊啦，我哋。好冇啊！喂，我仲有個嘢入面買啊！喂，係你攞翻屋企食啊！我要攞去買。要星星我啊！你要星星啊？哦，打到你滿天星啦！呢度屎餅，一定每日早餐。喂，公雞，你個拍檔唔係你個老哥嚟揾你啊！逼佢老鼠。去釣魚，我釣魚。咁多整雞扒，勁恐怖，整自己。佢加個魚，冇得咁變態，加個雞扒，要紅色嘅魚。個視覺勁難睇，我搞到勁難入翻嚟。我喺度裝扮，我要換衫啊！正啊！好啊！呢件衫幾襯我。冇錢交租啦，幾襯你都冇屁用。有翻件衫先至叫做一個真正嘅大夫噶嘛？有翻件衫先似翻我嘅。係啊！我呢個勁 KFC 咯，妖！可以變成 KFC 佬。麥麥雞。可以啊！一人一邊廚房啊，整魚嗰啲你整啊。哦。點鋸啊？魚噶咋？啲飯啊、魚啊，放埋晒一 set 噶咯。OK， 有鹽啊，加落個煲度。咁大劈鹽，真係唔慌佢。飯嚟噶，唔係鹽噶。啊，飯嚟噶，so 我就諗住哇咁大劈真係唔驚佢食到。啊，唔得嘅。點？你做條魚啊？你要煎熟啊？好啦。我要切嗎？你淨係要煎魚啊？咪住，佢得塊 pan 好尷尬喎。我真係要切喎，快啲去切啦！你仲要去煲嗰啲飯，啲飯有冇煲啊？你等陣。唉，你整住應該放埋晒一齊會好啲。煲飯好，切魚，我啲步驟錯晒。好，魚生有，我冇碟。啲飯煲緊㗎。煲緊啦，我諗。佢冇喐嘅。哦，我知啦，知啦，要放佢落去個爐度啊。個爐喺邊啊？呢邊呢？呢度啊！我呢度都有啊。我呢邊啊！我呢邊又有。我呢邊都有噶。切魚。你幫我睇住煲米啊！點解你會瞓喺上邊嘅？我瞓喺地下。喂，佢都要我哋繼續解嗰個喎。屌！去啦你。去啦。
我哋瞓咗都冇用。點都要鬧。你可以鬧完咗喺度打工，笑死我喺度打工，你去釣嘅。你開緊工啦，係咦係喎，一人餐廳。呢個簡直係一人餐廳，我係一個母語大師。啊冇電啊！洗碗啦，我要洗碗啦。奶收飯啊！問題過咗你兜米，點算啊？我要再整過。掉咗佢。哎呀，佢就嚟超市啦！差啲煩。冇單嘅，都想過，咁慢嘅啲單，我哋做得太快。點解冇人要牛油嘅？係咯，我加咗呢個差冇人要啊！哦，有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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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如果有得買魚，其實我唔使釣噶咩？啲魚好貴喎，釣平啲喎。OK 百幾蚊條魚喎。哇，咁真好貴，我可唔可以攞去買翻俾佢？我啲魚新鮮釣，死！新鮮㗎，做咩？有時我要嘅貨有未？解開燈塔之謎咁神秘。呢隻 game 看似多人，但實質上係超級單彈。完咗完咗啦，我哋個 demo。